婷婷，我想玩积木啊，但系我识捉棋喎。玩两个游戏时间好似唔够喎，玩我一个，唔玩你一个啦。有时我哋会想玩唔同嘅游戏，当我哋唔轮流玩，人哋会感到唔开心，所以我哋可以尝试轮流玩大家喜欢嘅游戏。婷婷，我想玩积木啊，但系我想捉棋喎。不如我哋先玩积木，再玩捉棋啊！好啊！有时我哋会玩对方中意嘅游戏，但唔紧要，因为稍后可能会玩我中意嘅游戏，我唔会唔开心，因为我哋只系先玩积木，之后都会再捉棋。我哋玩一阵积木啦，不如捉棋啦！好啊！而家轮到玩我想玩嘅游戏啦，而朗希亦都唔会觉得唔开心，因为啱啱玩咗佢中意嘅游戏。我哋喜欢同朋友玩游戏，有时候我哋会想玩唔同嘅游戏，我哋可以尝试轮流玩大家中意嘅游戏。